我哋今次嘅匠人就阿玲姐啦。玲姐你好。好啊，玲姐，喂，想問下你咧喺呢度開鋪開咗幾耐啊？10幾年啦，18年啦。呢度一開我就喺度。哦，即係一開始就搬入嚟呢度咯。係啦，冇錯，我哋3代都係做呢行。我自己入呢行40幾年。咁啊，細個開始做，10歲到啦。開始跟屋企人喺度。40幾年㗎啦，做咗係啊。點解會咁會跟屋企人會做呢個行業？因為我阿爺爺啊，我爸爸都係做呢行，所以我哋都冇乜轉過行，冇轉行嘅。我覺得好悶咧，即係咁多年咧咁樣定係悶就唔係悶嘅，因為呢啲係家族生意。喂，其實譬如可能任何一個嘅家庭主婦，佢會識揀靚嘅菜，佢會識揀呢啲，但係咧你話好精，點樣先為之係一個 perfect 嘅？譬如入貨啊，或者一個菜種係點啊？咁呢啲咧就係叫做易學難精啦，係咪咧？點解咧？你嚟嘅菜咧，你最緊要你嘅品質啦。就做嘅通常都係啲客埋嚟，梗係要介紹啲靚嘢俾佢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唔靚嗰啲，一定係挑走㗎啦。就比我哋入呢行都比較真係辛苦嘅。即係我哋跟我爸爸媽媽嗰陣時都係半日3間做嘅，就差唔多做到通宵啊！你食飯都冇時間，同埋咧我哋入咗呢行之後咧，1年365日都冇得休息嘅。同埋咧上環啊，即係你去欄度攞菜都係比較係真係辛苦嘅。嗰陣時4、5點鐘就要起身㗎啦。咁即係由4、5點開始做到幾點鐘可以收工？做到差唔多夜晚都有8、9點㗎。哇！係啊，8、9點。18、19個鐘。係啊，10幾個鐘㗎，最少12個鐘，最少都要12個鐘。喂，咁點拍拖咧？係咪走嚟買菜，跟住之後就跟你相識，跟住大家摸住同一個，不如我哋跟同一棵菜，喂，呢棵菜好靚喎。都係咁。係咪真係咁啊？係啊，真係。我電視劇嚟㗎喎。都唔係電視劇嘅，真實咁咧，阿玲姐咁樣，呢棵菜好靚喎，係啊。係啊，真係都係真實㗎，真實事。係啊，因為佢嚟買菜啊，咁你都係識佢啊，咁啊。就係啊，嗰陣時係入行啦，帶埋佢。係啊，嗰陣時係跟爸爸媽媽做嗰陣時。嗰陣就一路做都，而家到自己創業咯。即係我哋通常買嘅嘢咧，就比較出邊即係冷門啲咯，比出邊唔好話人哋有嗰啲你又有啊咁樣。就我哋多數都係做翻啲比較啲熟客仔啊嗰啲咯，係啦，因為啲特別啲嗰啲啊出邊冇啊，真誠菜心啊，呢個甘肅省嘅板藍根啊，咁出邊通常都好少有。係啊，同埋你嘅賣嘅價錢你要公道啦，即係我哋都係做翻啲菜。佢係將佢嘅知識跟住咧就回饋翻俾啲顧客。冇錯。係啊，好犀利！你可唔可以教下我哋咧點樣揀一個菜咧嘅首要條件？點樣叫一棵嘅靚嘅菜？嗱，佢最主要咧，你講板藍根啦，最緊要唔好去有白心啦，所有菜咧都係唔好有一點白色嘢咯。點解？咁呢啲叫做為之新鮮啦。如果佢有白色嘢咧，佢即係擺得耐啊，或者個水分唔夠佢咪。係咪即係一點點嘅白色？冇錯啦，一點點嗰啲咯嗱。咁啊，你由細到大就屋企即係做生意啦，你睇住爸爸媽媽做生意啦，咁啊到依家啦。咁其實你會唔會都有試過中間會遇到呢個困難啊，或者係挫折啊，或者係生意上有啲嘅可能真係失敗過啊，或者點樣又爬翻起身啊等等，有冇呢啲嘅經歷？即係失敗咧，就唔算話太過失敗嗰一隻，而係辛苦嗰一隻啊。係啊，真係辛苦你做到係可以踎喺度喊。有陣時我真係做到你個人咧。腰又企唔穩，企喺度真係夾硬要做生意。你唔可以放低啊，因為你1年365日你都冇時間食。係呢行係真係辛苦。由背後早上4、5點做到夜晚8咁。係啦，我哋要值得鼓勵。多謝，值得好嘢。好，為咗報答玲姐買晒菜。下次嚟再俾折我一下。好，多謝晒。